Hello 各位，嗱上次出咗條片之後咧，都好多客已經出咗嚟換季，咁啊首先喺度多謝大家。咁但係咧都好多客都對某啲款有啲疑問，亦都有啲意見，有啲寶貴意見，咁所以咧就拍翻條補充片俾大家。好嗱，首先講個華呢件褸先，水泥灰色嘅薄乾濕褸啊。嗱早排咧我哋就發現到咧嗰個手帶咧就比較難處理啲啊，會好似有少少墜落嚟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為所有嘅貨咧就已經係釘翻一兩針啦嚇，咁令到條帶係固定喺個袖嗰度，個帶尾咧亦都係固定咗。咁啊，成件褸嘅感覺咧就整齊翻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就呢個阿華着緊嘅咧就係個水泥灰色啦。咁呢件褸個特色咧就係嗰個後面呢個位咧係好靚嘅，好似佢咁樣咧綁住晒嘅話咧，其實係好整齊、好收腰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呢個款亦都係同黑色都已經賣到斷晒㗎啦。嚇，咁佢入邊襯咗件99蚊嘅打底啦。嚇，咁99蚊系列就已經係唔需要多講㗎啦，大家出嚟揀啦嚇。咁條褲咧就係嗰條收腳嘅最新款嘅收腳，係啦，亦都係分好多碼嘅。好，咁啊到呢邊咧有幾套衫都想再同大家補充翻少少資料啊！嗱，呢件好多客都話出到嚟見到係勁靚，即係喺個鏡頭度都冇咁靚，出到嚟睇咧比鏡頭更加靚嚇，因為啲 lace 係好實淨、好仔細啦。咁個質地又好啦，咁啊領有排珠都釘得係好靚、好整齊，個手袖都係遮到晒，即係手臂嗰個位嘅。咁啊，好多客都話啊，買定件短袖啊，都唔知即係冬天可能即係唔知係熱定凍。呢啲咁嘅短袖嘅靚衫咧，其實喺秋冬咧都係必備大派用場嘅。嗱，黑色都係好高貴、好靚嘅。係啊，上次就冇拍俾大家睇，係啦，一次過睇埋兩個顏色。好，跟住咧就到嗱有一件外套咧，啲客話：哇，灰色已經靚啦，原來啡色都好靚啊！出到嚟咧就好難揀啊，真係好難揀。嗱，嗰日我哋介紹嘅係灰色，而家俾大家睇嘅係個啡色。嗱，啡色個拼色都好靚，係啡啡黃黃咁啦。係啦，咁啊個邊係灰色嘅，啡色嘅。咁另外咧，嗱俾你哋睇埋咧，其實我哋做嘅嘢咧係好精緻嘅，啲邊啊花，即係呢啲邊位同埋啲紐啊，係絲絨布包紐嚟㗎。係啦，咁有時真係講唔到咁多嘢，出到嚟咧，大家可以留意下我哋呢啲咁嘅細心位啊。嗱，一次過俾埋個啡色同埋灰色，大家比對下。係啦，咁呢個款咧。真係外套嘅熱賣款啊！熱賣款，灰色啡色，係啦，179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到嗱另一件正式外套啊，都係好多客話，哇出到嚟話原來係咁靚嘅呢個炭花灰嘅正常嘅外套，手料係好幼細好靚，個提花咧都係好立體好高貴，個手感好好。咁嗱佢係有啲金色好靚好精緻嘅紐嘅。咁我就特登做咗件我哋嘅閃閃打底嘅，特登做咗個呢個咁嘅金杏色，係啦，個就係冇珠嗰個版本嚇，冇珠嗰個版本，我嚟咧俾大家，我嚟襯我哋嚟緊好多金紐嘅外套啊，金紐嘅外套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個炭灰色，咁呢套都好好賣，咁呢個外套仲有米白色啦，米白色，係啦，咁嗱，而家我都想俾大家睇埋嗰個入邊嗰個打底啲顏色啊，因為呢個打底真係〜非常非常之好賣，今日亦都係斷色㗎啦，已經嗱有珠款啦，譬如呢個係個灰啦、黑咁啊、米白啊、粉紅色嗰啲都有嘅，係啦，米白粉紅都有嘅。咁如果冇珠嗰個款咧，咁啊啲客就會好中意個寶藍色嘅，寶藍色同埋呢個嘅金杏色，係啦。咁啊嗱個粉都粉得好靚嘅，嗱冇珠款咧，我哋都已經出埋粉紅色啦。嗱俾你望下。係啦，嗰個寶藍色呢個就係個冇珠款嘅粉紅同埋寶藍啦。咁嗱有珠款大件啲啲，特登做大件啲啲，俾大家係愛嚟就咁着嘅。係啦，有珠款。咁冇珠呢個款咧，係相對嚟講係細件啲啲嘅，
細件啲啲，咁個全圍可能撐寸領咁啦，係啦，咁其實都夠大件嘅，咁就其實係做咗啲 basic 嘅顏色咧，俾大家我嚟襯嘢嘅，襯嘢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即係我哋係做得好細心，豬款係大件少少，呢個內襯款係細件少少嘅，係啦，粉紅色、寶藍色、灰色、黑色、米白色、金色，有豬冇豬，大家出嚟睇下啦，係啦，好到呢件，嗱呢件咧就個結構方面啊，大家唔使擔心咧，嗰啲蝴蝶會爆開嘅，因為其實我哋呢度係封死晒嘅，封死晒。係啦，咁啊係第一個蝴蝶咧，呢度係可以打開，咁啊夠過頭嘅，咁所以下面嗰個位咧，大家唔使擔心會着起會爆開走光咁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嗱，啲客出到嚟咧都覺得呢條裙係好靚，好好襯啊，係啦。咁我見到有啲客咧用呢條短裙嚟襯呢件黃牌外套，轉頭會講嘅，都係即係一個好後生、好減齡嘅配搭嚟嘅。係啦，好，跟住到後面嘅恤衫，好快講講就係呢個款係有分碼㗎，有分碼。呢個係中碼42寸胸度，大碼係大概有45-46寸胸㗎。高大朋友要特別留意呢個款，黑白兩個款一系列都賣得非常之好，同埋下身嗰條彎刀褲啊，今季嘅新褲型，呢個褲型係而家跑出緊嘅。咁我哋呢個褲型咧係有2個款嘅，大家睇相都知道。咁個褲型方面有啲咁多唔同，係啦，咁就其實係 for 一啲即係唔同下身嘅體型嘅客人啦，係啦，咁啊顏色都有少少唔同，但係嗰手料咧係真係靚到不得了，手感好好，亦都係唔使燙嘅料嚟嘅，挺挺地，係啦，咁啊大家一定要出嚟試呢2個褲款啊，真係〜呢2個款係好着起，真係好靚嘅，好顯瘦。OK， 上衫方面呢件係跑出，見到啲客着翻嚟係好瘦，係啦，同埋勁方便嚇，159夾2件嚇，藍色唔會再出㗎啦，主打係啡色，跟住到呢件，好多客買呢個色，早排斷咗顏色，呢個灰藍色，139可以當衫，可以當外套。啲客大家都話真係好平好抵着嚇，出到嚟睇到即係啲型啊各樣嘢都係好容易handle 嘅一個款嚟嘅嚇，可以話係必買啊，真係必買係啦。咁啊仲有寶藍色、白色。OK 呢件都係高大朋友必會揀嘅一個款啊嚇。今年你哋都好中意啡色啊，啡色係咁啊。另外最後咧就講埋呢條裙係啦。質地係好挺好好，雖然你見佢個款簡簡單單，但係我哋阿蘇嘅下身咧，大家真係要出嚟試下個型，摸下啲質地，就會知道咧，同真係其他牌子嘅分別嚇。咁我哋好注重下身嘅料啊個型嘅，係啦。最後呢件有 scarf 嘅外套，嗱3個顏色嗰條巾都係唔同色㗎，我哋係配得好仔細，藍配藍。繡紅配繡紅，杏配杏咁嘅，係啦。咁啊 total 係3個色，嗰手料都係好幼細嘅嚇，係啦。咁啊最後講埋呢2套衫，嗱呢2套出到嚟試上身嘅客咧都話真係性價比好高，有冇定錯價問我？呢個219，我今日都着住咗一套灰色，都好多客讚，好靚。係啦，咁就另外呢一套，咁就係好多細節位，同埋個布料係好型好靚㗎。係啦，咁我諗而家我用 iPhone 俾大家睇下咧，會更加清楚，大家可以想像到個布紋係啦，佢同埋個質地啊，咁啊可以分開着啦，咁一套着有好似條 one piece 咁啊，咁亦都出到嚟咧，係好多客買咗嘅。睇相睇圖會好容易忽略嘅款，但係出到嚟係覺得係勁靚嘅嚇。咁其實我哋阿蘇好多款都係咁啊，所以其實希望大家會出嚟睇下轉下季啦。好多謝晒。